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哋係凌晨4點啊！好耐冇見過大家啦！嗱，關心我哋嘅朋友咧，應該好關心我哋嘅；而唔關心我哋嘅朋友咧，應該都係好關心我哋嘅。咁就我哋嚟緊好似又有上展搞咯喎！就咁多年之後，係啊，咁啊嚟緊咧就會有 Part 2最後一次上展啦。喺8月11號旺角西洋菜街一個以前嘅位置，如果唔知嘅，可以上 Facebook 睇下啦。今次咧我哋咧上展嘅主題咧好似有啲特別喎。阿 Max，不如你講解下。今次嘅主題咧就係嘉許，咁嘉許係啲咩意思咧？不如講下。嘉許嘅意思咧就係咧要嘉許翻啲夜間嘅工作者嘅。可以補充多少少啦，咁其實因為我哋都探訪咗好多咧夜間嘅工作者，咁我哋咧因為喺我哋上展裏面咧有好多咧字句咧係我哋咧啲觀眾睇完咧俾啲夜間工作者咧鼓勵同支持嘅説話，我哋將啲鼓勵支持嘅説話咧轉遞俾佢哋，仲有一份咧設計咗個小禮物嘅形式送俾佢哋。冇錯啦，好似咧個小禮物咧我見過都真係幾靚㗎，可唔可以阿肥不如你講下設計啊？好啦，我哋咧就會將一啲嘅小禮物咧送俾咧一啲夜間嘅工作者嘅。多謝阿 Fat 你嘅回答啊！咁啊，我哋咧如果想知多啲咧，我估咧你親自嚟上展咧問阿 Fat 會好啲啦。冇錯啦。咁啊，上景時間咧又知道啦，地點就知道啦。阿 Fat 你好似有啲想同大家講下喎。係啦，咁咧因為今次咧就係我哋 Part 2裏邊最後一次上展啦。咁咧完咗 Part 2之後咧，咁啊大家唔使擔心，唔使驚慌嘅。我哋咧係會有繼續凌晨4點嘅活動嘅。咁之後咧可能大家繼續咧密切留意我哋 Facebook 啦。可能有之後我有 Part 3、Part 4、Part 5、Part 6、Part 7、Part 8、Part 9，冇錯啦。咁啊，大家密切留意我哋 Facebook 啦。咁啊，最後尾啦，記住嚟我哋嘅上展8月11號見 ，See you， 拜拜，再見，到時見，再見。大家好，各位觀眾朋友啊，見到我就知道嗱，條片仲未完啦。好啦，咁咧我今日咧就有啲嘢想表演俾大家睇嘅。嗱，你哋咪眨下啦，等我陣啊。出手吧！好。做戲，你不知不覺在哄騙自己。誰沒有這想實踐非玩笑？有意念漸成熟了，你需要真正出手了，吹水形勢會失掉，不醞釀卻拖久了，大個。唱隻凌晨4點鐘咯，好啊，好。即刻凌晨4點，開心食個外賣開門。有咩靈感啊嘛，細哥？咁啊啦，我有凌晨4點主題曲嘅喎。係啊，呢首咧。凌晨通屋解凌晨，我啱問個肚屙點算，我話揾凌晨4點。點解要揾
凌晨4點。夜晚工作者佢哋好鬼辛苦。